咁樣都知道 sell 翻啦，係咪？係咯，咁而家即刻開始。咁首先咧就會有一個仿聲控同埋字。其實佢喺呢邊係紫色咯，但係因為你唔清楚，因為鏡頭色差嘅問題，呢個藍色呢邊紫色咯，但係一睇好似一樣。咁因為有度放格㗎，下面都勁多然後然後有一爆色下邊啊，爆色啊嚇，係呢個後色嚟。咁跟住就有一個啦，呢一個都係勁靚咯，可係勁中意呢啲咯，覺得係勁靚咯真係。其實佢係混色嚟㗎，因為上面係呢啲實色嘅紫色嘅霜，跟住下面就係透明海色，即係海藍色嗰啲透明炮鬼嚟㗎。其實佢冇我想冇你哋想即係鏡頭睇到個感受就係有色差嘅。跟住就有呢啲啦，呢啲下面絕對唔係黑色啊，係深紫色嚟㗎，係因為我似藍色咁樣，見到係深紫嚟其實。係啦，你倒出嚟就會知啊，呢個都係深紫啊。跟住呢個就真係深藍啦。咁就有個綠色嘅面啦，即係做上層嘅綠色嘅衫咯，覺得幾靚，係咯。唔記得講價錢。咁呢啲混色咧，全部都係14蚊一盒，係咯。唔係喎，IG 寫緊13蚊，全部13蚊一盒啦，成場都13蚊㗎。係，咁佢就係呢個啦，有兩個綠色同埋兩個深紫嗰啲，都有兩個嘅。所以呢個就唔小心混埋咗一齊，但係肯定有兩粒鑽石㗎。係啊，佢係有兩粒鑽石咯，同埋我唔好中意啲衫黐喺個蓋度，同埋佢下面嗰陣透明咧係勁靚咯，真係。如果你哋想要嘅話就係呢一隻咯，佢哋想要混合啲嘅話就係呢一隻咯。但如果你想要普通啲，即係兩層分咗兩層咁就呢隻咯。呢個係勁靚咯，真係真係勁中意呢個，其實我有啲唔捨得我啲衫。係啦，跟住仲有 rainbow 嘅，我都要仲有粒鑽石落去嘅，因為勁靚啦。但係佢個藍色唔明顯，但係佢有藍色咯。